使客氣。冇錯，家用桌圍可以話係無所不能。不過其實有好多嘢，我哋人類係可以自己做翻嘅。個頭好冇錯啊！只係一個開始。大家可唔可以想像，我哋城市唔使再依靠煤、石油或者核能？呢個就係我哋嘅目標。香港史達大樓係我哋致力為全球提供潔淨能源嘅標誌。大家唔使客氣。